好，我哋咧喺上一段嘅經文裏邊咧已經認清咗咧，就係神咧係專係咧係針對呢啲假神咧係講明一種formula一種方程式，就佢先要講咗叫做預言，然後咧就讓人睇見佢嘅兌現呢個應驗。咁所以一定咧係先聽到，然後先睇見，係咪啊？咁呢個次序咧，其實喺呢一個我哋今日所背嘅第6節咧，就重複呢一個嘅意象。但係咧，嗰個意念係唔一樣嘅喎。呢個再用嘅時候咧，就顯明咗咧，唔單止我認識神係有能力預言，又能夠兌現啦。然後咧，我哋又係聽到，所以先看到啦。咁睇到嘅時候就能夠印證我哋聽嘅咧係真實嘅。咁但係呢度再推一步，話俾我哋聽咧，就係話你已經聽見，現在要看見這一切。後邊問一個問號，佢話你不説明咩？意思話咧，其實點解神咧係要對佢子民預言，然後咧又讓佢哋咧喺聽咗呢個預言之後睇見實現。咁原來咧唔係淨係知道咯咁樣，佢係話咧叫我哋咧成為見證嘅嚇。咁咧請你翻到去咧以賽亞書44章第8節。呢度就講得更清楚啦，其實我哋已經查過嘅44章第8節，我哋一齊嚟讀呢個我哋已經睇過嘅第8節啦。你們不要恐懼，也要害怕。我豈不是從上古就説明指示你們嗎？並且你們是我的見證，除我以外，豈有真神嗎？誠然沒有磐石，我不知道一個。嗱，我哋都睇見咧，好清晰嘅，就係話咧，上古之年好早就已經講定啦，咁然後咧兌現啦，咁兌現咧就叫人咧知道係佢對我哋講過噶啦，而家咧見到真個事實啦，係咪啊？就兌現喺我哋眼前，咁咧我哋就成為一個見證。我成日都話基督教咧，如果冇歷史咧我哋唔單止呢位神咧，同假神一樣咁脆弱，因為佢唔係歷史嘅上帝。而且咧，歷史裏邊最珍貴嘅係乜嘢咧？唔係話嗰啲繁文縟節喎，係講緊咧呢位上帝咧係喺上古，喺我哋未揀選佢之前，佢已經揀選咗我哋，然後同我哋講話立約，以至咧呢啲約咧係可以應驗。佢俾我哋預言，叫我哋考證咗佢係真實。咁所以咧，我哋嘅內容或者我哋嘅信息其實係咩？就係神嘅信實。就係神會講話嘅，而咧佢又有能力咧兌現佢講嘅話，係咪？咁所以話幾荒謬啊！即係如果我俾你睇見，俾你聽見，然後你又睇見，然後你唔出聲，咁其實你話唔會啩咁係咪啊？咁其實好多時咧，我哋經歷咗主嘅恩典咧，我哋喺聖經上面印證到原來以色列人都係咁樣喎，又或者真係係有醫治嘅喎，咁樣係咪啊？咁但係我哋唔出聲，佢受咗好開心之後就唔見咗啦，唔記得咗啦。咁直至咧，可能我哋喺個過程裏邊仍然嚟經歷需要醫治，但係我哋唔會翻轉頭去源頭嗰度。我哋唔單止唔做見證，我哋咧唔係繼續實踐呢一個相信。咁因此咧，神你話係咪放棄啊？唔係喎，佢話從今以後，而且第7節再強調係現今，我而家重新再俾你講俾你聽，而且咧係之前冇講過。咁呢個新事咧。當然咧喺聖經上面咧，即係猶太嘅聖經嘅預言咧，講明俾你聽咩叫新事咧？喺詩篇就話俾我哋聽，神嘅靈咧就係做新事嘅，佢係更新萬事嘅，佢係再嚟一遍，叫我哋咧重新嚟到認知嘅，即係好似重複咧印證嚇。咁咧而呢個新事咧係咩新事咧？唔單止係話未曾發生過啊，未曾講過啊咁樣，係神奧秘嘅事。嗱，我發覺咧，其實我哋嘅我哋明白耶穌道成肉身係一個奧秘啦，但唔係除咗呢個奧秘之外咧，大多數嘅信徒咧都唔知道神同佢子民講話咧係揭露佢自己嘅奧秘事嘅，係人所不知道嘅。咁乜嘢係隱秘事咧？奧秘事咧？咁我哋睇見呢個第6節嘅後半段係嘛？從今以後。
我將新事，就是你所不知道的隱密事指示你。嗱，我一齊嚟翻到咧但以理書第2章。第22節。嗱，但以理咧為王解夢係嘛？咁呢個咧就係但以理咧喺神面前嘅見證。咁佢只有有呢個能力咧，係因為神係人所不知道嘅，只有神先至擁有呢個奧秘事嘅。咁所以咧，佢呢度咧第21節開始啊，就講呢一位有智慧有能力嘅上帝點咧？他改變時候日期，廢王立王，將智慧賜給予智慧人，將知識賜予聰明人。他顯明深奧隱密的事，知道暗中所有的，光明也與他同居。喺佢面前，即係話咩都係打開嘅，咩都係赤露敞開嘅。咁咧人所唔知道，人有好奇或者係要探索，探入去我哋未可知嘅嘢，只有神嗰個係嗰個源頭，因為佢顯明。太初嘅道冇人知道㗎，藉住耶穌我哋知道係神向人顯明自己，係咪？然後咧，佢即係最重要咧，將我哋引到，譬如喺埃及地唔知道咩曠野嘅路可以行，然後曠野引去邊度咧？唔知道嘅，但係步步咧都係引人入去佢未可知嘅路。再睇咧29節。但以理書第2章29節，只有一位28節啊，只有一位在天上的神能顯明奧秘的事，他已將日後必有的事指示尼布甲尼撒王。你的夢和你在床上腦中的異象是這樣。呢個嘅揭露咧嚇，就係咁嘅意思啦嚇。咁然後29節，王啊，你在床上想到後來的事，那顯明奧秘事的主，把將來必有的事指示你。嗱，唔單止指明咗神係奧秘事嘅源頭，而且神係嗰個主導，佢向人嚟到顯明，佢係藉住佢嘅用人但以理向尼布甲尼撒顯明後嚟嘅事。咁其實我哋都知道尼布甲尼撒後嚟係稱頌上帝㗎嘛。即係認識呢位上帝，因為呢個係佢行嘅事嚇。咁個敬畏就係生發，從呢度生發出嚟。我哋睇見呢個係見證咗，係嘛？咁預言咗啦，然後又兌現嚇。嗱，所以咧你就唔可以話啊，即係奧秘事我唔想知道啊嚇，或者我有選擇，不如唔好知道啦，係咪啊？冇知咁多事都冇乜咁咪好啲咯，係咪啊？咁而家呢個係咪淨係舊約先講呢個奧秘事咧？咁樣，咁我哋又翻到去咧哥林多前書第2章。保羅咧喺佢嘅書信裏邊，常常都講呢個奧秘嘅。而呢個奧秘咧嘅所在地係咩？就係教會。神咧係將呢個奧秘咧揭示佢嘅子民，教會就係呢個奧秘嘅所在地。崇拜神與人同在呢個奧秘，其實就係藉住崇拜我哋嘅子民嘅讚美嚟到顯露人所不知、人所不見嘅上帝。咁你哥林多前書第2章第9、第10節。咁我哋成日都聽見呢一個神為人預備嘅呢一節㗎，不過咧要讀埋落去，你先知道其實即係呢啲眼又睇唔到，諗又未諗過，聽又未聽過嘅即係為愛佢人預備嘅嘢係咩嚟咧？
咁第9節咁樣講嘅，如經上所記，神為愛他的人所預備嘅係眼睛未曾看見，耳朵未曾聽見，人心也未曾想到的，只有神藉着聖靈向邊個啊？向我們顯明了，係咪仲係未可知呢？唔係，係顯明啦。因為聖靈參透萬事，就是神乜嘢深奧的事也參透了。聖靈呢個派嚟內住喺我哋，唔係探訪我哋，係咪內住喺我哋每人身上，而嚟經驗咧三位一體嘅真實，超乎眾人之上，貫乎眾人之中，住在眾人之中呢位生嘅上帝，叫我哋嚟經歷。而透過相信耶穌咧，我哋領受呢個聖靈嘅印記，嚟知道咩？上帝嘅事，知道上帝要做嘅事，係咪啊？上帝對我哋有冇應許啊？有。有冇講後邊要嚟見到乜嘢咧？有，指示咗個大方向，指示咗周圍咧，即係啟示錄其實係講唔單止講天，係講地，係咪啊？人嘅情況係點樣樣，叫我哋認知啊。然後耶穌口裏邊又講啊，嗰個時候係會點嘅。你聽到呢啲風聲嘅時候，你知道啦，你就昂首挺胸啦。嗱，呢個世人唔知道嘅喎，世人冇興趣知道添啊，有啲嚇。又或者講得佢係太過科幻，唔使諗噶啦，因為冇得證據嘅，冇咩證據，冇乜查證可以。只要唔係科學嘅嘢就科學噶啦咁樣。所以咧，奧秘事咧唔係個個人都有興趣喎，但係咧神係卻有興趣將奧秘嘅事，佢自己要做嘅事嚟到顯明佢自己啊，係嘛？真正嘅內容就叫我哋成為見證啊嘛。所以我哋第一就唔能夠拒絕奧秘嘅事。第二咧就係我哋要迎住奧秘嘅事嚟扮演自己角色，就係我哋要做見證，唔通我唔講，係嘛？嗱，所以咧呢個新事係已經俾咗佢嘅教會噶啦。我特登去查舊約啊，但以理書又睇下哥林多前書喺保羅嘅裏邊，哇！大哉驚奇嘅奧秘，係咪就顯咗出嚟啦？係咪啊？藉住耶穌嚇，並且係世界歷史，世人信服嚇，被傳於外邦，係講緊嘅嗰個整個救恩嘅動力啊，係源自咧嗰個道成肉身嘅上帝。咁咧，從此咧教會就知道係隱藏住、找住呢個嘅奧秘嘅。咁咧而咧以弗所書第1章，保羅寫俾以弗所嘅教會嘅書信咧，今日都寫俾我哋，叫我咧緊握咧我哋就係呢一個奧秘事嘅管家。我哋咧從咧第8節，第1章嘅第8節，這恩典是神用諸般智慧聰明充充足足咁賞俾教會嘅，都係照住佢自己所定嘅美意，叫我哋知道就係教會，叫教會知道佢旨意嘅奧秘。咁呢個奧秘咧，仲係按住一個日期係嘛，一路嚟進化，帶動整個歷史嚟進化嘅。要照住所安排嘅，在日期滿足嘅時候，使天上地上一切所有嘅，都在基督裏面同歸於一。而我哋被包喺裏邊，我們教會也在他裏面得了基業。這原是那位隨己意行盡萬事，照着佢旨意所預定嘅，叫佢嘅榮耀歸榮啦，使我哋咧呢首先喺基督裏面有盼望嘅人可以得着稱讚，佢嘅榮耀可以得着稱讚。咁其實以賽亞書呢一段嘅經文亦都話俾我哋咧，係關於佢嘅名，係關於佢嘅榮耀嘅。呢個奧秘係有指向嘅，係有動力嘅，帶住我哋整個教會咧向前，並且成為世界嘅見證。所以咧，崇拜如果冇將臨啊，冇末世論咧嚇，譬如你為世界祈禱係嘛，朝向上帝嘅禧年，佢嘅國度嘅統治，其實呢個就係彰顯末世論嘅喎。話俾人聽咧，呢個世界唔係就咁樣嘅，大家無奈咁坐喺度啦嚇，又或者大家傷心啦，咁唔係㗎，係叫我哋充滿咗盼望去講述呢個故事未完㗎，上帝有旨意㗎。佢嚟咧係嚟拯救㗎，而佢嘅更新世界咧係叫騎腿嘅可以行走，瞎眼嘅可以看見，係我哋繼續用呢啲嘅比喻啊，用呢啲神蹟咧嚟到去見證咧，已經見過㗎啦，可以相信，可以等嘅。
主要如果我哋唔知道咧嗰個最終嘅圖畫教會一定要掌握呢種榮耀嘅圖畫。點解講要榮耀基督要再嚟啊？就要掌握呢個圖畫，以致我哋生活有力，目光裏邊有指向咁我哋就不枉此生啊！我哋係用生命嚟講故事。所以咧，我哋要被 convince， 我哋被說服，上帝係將奧秘事講咗俾我哋聽，而且係有 purpose 嘅，有原因嘅，有目的嘅。好啦，呢個隱秘事係本來我哋唔知道係嘛，但係咧，而家我哋藉住基督耶穌同埋聖靈全面揭露俾我哋眾教會知道。第7節，翻嚟我以賽亞書嘅48章嘅第7節，這事是現今做的，並非從古就有，在今日以先，你又未曾聽見，免得你說這事我早已知道啦。嗰個原因其實同咧之前我哋覺察嘅第5節係一樣嘅。即係佢係唔願意咧，其他人咧誤會同埋歸榮俾假神嘅，只有佢跟住呢個歷史嘅展露咧，一路嚟嘅揭示俾主民睇，係有根有源咁樣帶我哋進入佢嘅將來。咁點解而家呢個新事成為教會嘅故事咧？我哋點樣話我哋一定要有基督嘅事件啊？因為呢個就係奧秘之所在啊！咁用呢個時間唔係講緊呢個歷史性嘅喺即係公元嗰個時間嚟咁樣，因為咧佢嘅時間係超越嘅，佢係從創世之先已經有咗呢個計劃，喺歷史裏邊完成，然後帶人類嘅歷史進入佢嘅禧年。所以咧喺基督嘅事件裏邊咧，佢好似跨越咗任何嘅時代，嚟到去擁抱所有嘅人類。咁所以咧，現在呢個事係新事，叫人咧係咪好似即係撒迦利亞或者係西面或者係即係詩篇嘅頌歌話，我哋發明神嘅救恩啊！神自己係發明自己嘅神嘅救恩，然後咧我哋今日看見佢嘅救恩，睇見呢個光啊！咁所以 Advent 咧係一個教會好重要嘅見證嚟嘅喎，係一個福音性嘅見證嚟嘅喎。因為我哋話，我本來坐喺黑暗裏邊嘅，我哋見到大光，呢個光可以領我哋入去光明，進入光明。呢個見證咧，亦都見證咗咧，係佢要再嚟嘅，佢嘅統治我哋明白咗，係公義公平嘅統治，係嘛？好啦。我哋進入去咧第8節，你未曾聽見，未曾知道，你嘅耳朵從來未曾開通啦。神咧嘅忍耐咧係一件幾有時我覺得唔係囉嗦啊，係咧即係深度痛苦啊。咁我唔知你父母咧即係鬧個五翼仔嘅時候咧，係咪即係深度痛苦啦？我諗啲父母都一定經歷呢種深度痛苦嘅，即係講極你都唔明嘅，係聽唔到進去，係嘛？好似呢度咧，你未曾聽見，即係聾㗎啦；未曾知道，即係無知啦，啱唔啱啊？你嘅耳朵從來未開，即係閉塞嘅。咁咧我哋亦都讀過咧，以賽亞書就話：哇，誰俾我嘅僕人眼瞎？係咪？鬧嘅唔係鬧外邊啲喎。唔係話嗰啲人咧懵懵地啊，好似迷路嘅羊啊咁樣啊，係講知道嘅領受主恩嘅人係睇又睇唔到，聽又聽唔到嚇，然後又啞嘅唔識講係咪？即係點解你唔出聲啊咁啊係咪啊？點解你唔説明啊係咪？你睇咧，好似咧俾咗我哋器官啊，但係呢啲器官係徒然嘅，即係有眼睛但係睇唔到係咪？心眼未開，有耳朵聽唔到，即係蒙嘅，然後咧心有心可以想，但係咧心竅唔通達，唔曉得係嘛？好似佢嘅子民一樣喺曠野裏面咧，係唔曉得我嘅作為，所以我哋話睇見好清楚話你要思想啊嘛，點解你唔思想？點解唔思想結局啊？咁呢個就係人嘅愚昧啦。咁你呢度解釋啦，點解會咁樣咧？點解有眼睇唔到，耳又聾嘅，
然後咧係完全係閉塞嘅咧咁樣。後邊話我原知道你行事極為詭詐，你自從出母胎以來便稱為悖逆嘅。呢度咧係指出咩啊？係一個亞當嘅根。點解出母胎？點都冇做過咩事嚇？就係咁樣特聾啊、盲啊、閉塞嘅，係咪聽唔到嘅咧？係因為我哋係亞當嘅族類。點解要係大衛嘅苗裔生一個？點解咧係一個即係合神心意嘅王嚇？大衛嗰個根啊，點解係耶西嘅根？咁我哋去到後嚟希伯來書再揭露嘅時候，佢從無論係大祭司嘅身份啦，無論係摩西，即係比較摩西嘅即係呢個拯救者嚇，治理神嘅家佢嘅身份啦，無論咧係祭司呢個中保嘅角色啦，係咪？無論咧係約嚇，佢都係咁先一籌。佢特登要開一條路啊嚇，特別咧係猶大支派嘅做王嘅嚇，然後咧係麥基洗德嘅等次嚟做大祭司，將兩件嘢合埋一齊嚟到做我哋嘅和平之君，所羅門嘅預表嚇。所以你睇見咧係好艱辛啊！但係睇見行呢條路好艱辛，係講神嗰種受苦嘅深度痛苦。點樣先能夠救到咧悖逆嘅族類咧？咁如果你仲記得即係耶穌受洗嗰個詩啊，嗰個聖詩就話其實係克盡自己嚟到盡咗諸般嘅義啊，就好嚟到認同人嘅需要悔改，暫且容我係咪嚟到落去？好似真係要死，一定要埋葬亦都預表咗佢嘅死。然後咧喺水中出嚟領受聖靈，係咪我哋嘅？唔係佢需要嘅，所以咧佢係預表咗佢唔係需要悔改，佢冇生命嘅主冇理由死，但係咧佢卻係用水禮咧嚟到顯示咧嚟到同我哋認同，然後咧帶我哋出死入生。所以只有另外一條呢條新嘅路啊，叫又新又活嘅路。唔係靠肉體唔係靠生係利未人，係嘛？唔係咧我咩支派，又唔係以色列人，以至咧佢可以包含咗所有亞當嘅族類，所以佢係為亞當嘅族類嚟到角力嘅，同魔鬼。咁咧而咧用一個 universal truth 一個普世性嘅真理，如經上所記嚟到去戰勝。指引咧，我哋一條得勝嘅路。嗱，呢個劣根咧被治好係咩啊？悖逆其實佢用咩咧？用順服，完全順服，以至於死，且死在十字架上嚟到咧去治好啊！點解佢嘅鞭傷可以醫我哋啊？就用順服嚟到醫我嘛嚇！我本來係悖逆噶嘛，我根係咁樣嘅，我唔能夠話我唔係啊咁樣。我一定要話我需要，我冇不能自救啊！我本來係咁樣嘅，我個本相係咁樣嘅，所以咧耶穌叫我哋認清我哋嘅本相，以至我哋能夠承認話嗰個義者耶穌基督係成為我中保。咁呢條新嘅路係開通咗出嚟嘅，所以話佢就係嗰個真理生道路真理生命嚟到帶我哋到父嘅面前。嗱，你睇見呢個第8節已經隱藏咗呢個又聾又啞又無知嚇，咁咧而我哋嘅根係咁樣不能自拔嘅。然後你先睇見咧嗰個痛苦第9節，第9節講到咧神耶和華咧係自己壓制自己，好似咧界限自己。嗱，道成肉身亦係一種界限嚟嘅，不與自己與神同等為強奪嘅，係嘛？係一種自我約束、自我放棄。咁咧，以至咧嚟到去成就啊！我哋可以即係話呢度你講話唔係審判我哋。如果要審判咧，以色列就冇餘種啦，係咪啊？都冇得剩啦。佢所以承諾嘅亞伯拉罕後裔都死晒啦。咁你邊度有得得福啫？邊度有承受應許？係嘛？咁而家佢留翻餘種嘅意思咧，就係話如果任何一個人可以好似亞伯拉罕因信稱義啦，算佢為義啦嚇。只要有咁樣信，未見到嘅，不過信，
咁就可以承受亞伯拉罕，就成為亞伯拉罕嘅後裔啦，就可以承繼佢所得嘅應許啦。咁所以呢種人咧係受苦嘅喎，本來佢係唔可以容許罪噶嘛，係嘛？佢要求嘅係聖潔啊嘛，所以點解需要個會幕裏邊嚟到 demonstrate 示範，一定要聖潔，獻祭嗰個又要聖潔，而咧子民又係需要聖潔啊。咁於是咧有個按手啊，即係嗰啲按手唔係我祝福佢嗰隻羊係咪？係即係過嗰啲罪俾佢嚇，就算係佢噶啦。咁啊佢係暫時頂住先，乜一年咧年年都要重新做多次，嚟 remind 提醒你仲係有罪嘅。希伯來書就話年火年咁樣，冇一次停嘅。但係耶穌嗰個罪嗰個咧就遠勝於公牛公羊嘅血流，只此一次獻上，永遠有效。係因為佢冇罪，唔係因為佢係神嘅兒子喎，係因為佢冇罪啊！被考驗過啊！嗱，考驗過就嚟熬煉啦。喺苦難裏邊熬煉。希伯來書就講咩咧？係因為苦難得以完全嘅呢個考驗過嘅，凡事與弟兄相同係咪？所以佢係受試探嘅，佢係飢餓，佢係疲乏嘅，啊，佢係咧即係禁食40天先至接受試探嘅，去到最低點仲要死都要等，唔係自己趌起身嘅，係神嘅靈運行喺佢身上，叫佢從死裏面復活。所以呢種忍耐，呢種行到盡啊！傾到盡咁嘅時候咧，你就發現，嗰個係熬煉啦，嗰個就係咩渣滓都睇清楚啦，都篩晒出嚟，見證咩？見證順服，見證咧完全係完成差我來者嘅旨意。我講嘅唔係我講嘅，係父講嘅。我做嘅唔係我要做嘅，我冇自己嘅私意啊。譬如只係阿們，所以佢誠信真實嗰位稱為阿門嘅呢位耶穌可以拯救我哋。嗱，因此咧第9節，因為我嘅名暫且講明呢個暫且意思話咧，佢個怒要發作㗎係嘛？佢係要嚟審判㗎，再嚟嘅君王一定係審判者。即係你翻到咧詩篇第78篇你哋睇下呢段嘅經文，78嘅38節。嗱，呢種字眼咧喺呢個詩篇裏邊咧就咁樣嚟到陳述嚇。但他有憐憫，赦免他們的罪孽，不滅絕他們，而且屢次燒他的怒氣，不發盡他的憤怒。咁咧，其實詩篇90篇咧都有話啦，思念你不過是塵土，係嘛？即係諗下你，如果我踩到你盡咧，真係你喺邊啊？係嘛？你邊有得能夠？邊有定企，邊有喘氣嘅機會？咁所以咧39節就話，他想到他們不過是血氣，是一陣去而不返嘅風。咁咧後邊咧仲繼續講佢哋嘅歷史嘅喎，係咪？喺曠野悖逆啊，喺荒地咧就叫佢擔憂啊，何其多啊！他們再三試探神，惹動以色列嘅聖者，但係咧。他們不追念神嘅能力，係嘛？又贖他們脫離敵人嘅日子，就係佢唔記得咗，佢唔追念啊，唔想啊，唔提説啊。所以提説其實係一種醫治嚟嘅喎，叫醫治我哋嘅忘恩症啊。好難記得嘅，因為咁講，重複咁講，再提，再陳述一次，用唔同嘅詩詞啊，用唔同嘅土文啊，係咪？再鋪陳一次，叫我哋咧，即係。唔好容易好似略過咗或者簡約啊，所以簡約其實係一種好大嘅一種偷竊啊，偷竊我哋嘅記憶，叫我哋成為咧即係好似即係自高自大嘅人，唔記得咗自己係塵土，唔記得就係佢執我哋翻嚟。
呢種嘅暫且忍耐，行翻上去以賽亞書第48章。咁咧頭先已經強調咗啦，第9節同埋11節咧，其實係相約嘅。我嘅名，為我嘅名，因為佢嘅名唔可以被褻瀆。為我嘅頌讚，因為人蒙恩嘅人一定要歸榮，透過頌讚嚟歸榮耀俾上帝。你睇保羅所有嘅禱告啊，喺教會書信裏面禱告咩？最終係咩？歸榮與呢位至高嘅父神。而耶穌嘅即係落到最低，然後升為至高，超乎萬名之上嘅名，受敬拜，使榮耀歸於父神。佢最掛心嘅就係話：我已經榮耀你啊，係咪？歸榮就係教會嘅責任嚟，亦都係最顯著嘅見證，係咪？你話我要見證主啊，唔係個個人都識得講見證，但係咧，如果我哋頌讚啊，咁以至咧，你就明白第11節嘅尾話：我豈不將我嘅榮，我必不將我嘅榮耀歸給假神。我哋一定要咧將榮耀歸翻呢一位至高嘅上帝，佢為我哋成就一切嘅奇事。嗱，所以咧，佢關唔關注群體將榮耀歸俾佢啊？關注，佢最關心即係嗰啲蒙恩嘅人點樣回應上帝。所以我話崇拜應該即係關心崇拜個人嘅事務嚟，唔係某一啲人先關心，因為神關注我哋，神咁樣關愛我哋，叫我哋不致死亡，醫治我哋嘅疾病，係咪？有咁多恩典作為冠冕，我哋冇理由唔咁做。義不容辭啊！我應該係咁做，而且做咗唔使誇口，冇嘢叻啊，係咪？如果佢冇做事，我有啲咩歌唱？耶和華係我嘅詩歌，因為佢成為我嘅詩歌啊嘛。所以咧，冇嘢可以誇我。學侍奉嘅人，學站喺神面前嘅人，一定要好定意找住呢個真理，唔好咧攞樣嘢嚟炫耀，以為自己睇得幾好。點解我做得幾好？或者我下咗幾多功夫啊？或者我有啲咩稱讚啊？唔需要嘅，毫無可誇。嗱，咁第9節咧就話佢呢一種嘅暫忍，呢一種嘅自限咧，使到不將你剪除。你嘅活，你嘅存活咧，其實係為住神嘅名，為住佢嘅頌讚，為住歸榮呢一個機會啊嚇！你找緊呢個機會。所以咧，你就會明白詩人話：我還活，我仲有口氣，我都要讚美耶和華。佢明白自己嘅生存意義啊嘛，係咪？點解俾你存活喺度？點解即係你有命啊？有氣息啊！然後咧，中間仲要經過咧一個熬煉。點解？因為我哋有雜質，我哋本來根係咁樣。我哋一定要咧，即係嚟到被測試啊！信心一定要被測試。如果唔係，我哋會得把口信嘅，可以係咪啊？即係我哋。你敬拜主幾多人啦？係咪？你一個主日成1000間教會，咁你有幾多人喺度敬拜主啊？但係幾多人經得受呢個熬煉同埋知道係要被熬煉，準備被熬煉，以至咧我哋係好似精金咁樣嚟到見主咧。嗱，第10節嚇，我哋一齊嚟讀啊！我熬煉你，卻不像熬煉銀子，你在苦難的路中。我揀選你，你睇見呢個出路嘛？佢唔係咧熬煉銀子咁樣熬煉你啊！呢個咧，即係佢唔係燒到你盡，然後等你即係好似乜都出晒嚟，然後咧即係正靚，然後先要你，唔係，佢係好似新約裏面話咧，佢會為你開條出路，你承受得住嘅。不過你一定要知道呢個測試係唔可以逃避嘅。因為咧佢係需要聖潔，如果唔係唔需要聖潔嚟侍奉佢咧，根本耶穌就唔需要嚟，就係咁簡單，係咪？今日咧，今日信徒咧，聖潔咧好似一個 choice， 即係想唔想要嘅？你嘅人基本就係唔明白耶穌點樣嚟，耶穌點解要保住自己分別為聖？聖潔啊！佢獻嘅祭物一定要聖潔。佢係為咗我哋嚟分別為聖。約翰福音第17章17節至19節，你睇
佢係為我哋嘅緣故嚟分紅為聖。然後咧，佢仲俾條路我哋睇見點樣可以成聖，係咪？你嘅道可以使到你成聖。咁我哋有條路可以去啦。而咧呢個過程咧係一定包括咗火煉。嗱，呢種苦難嘅爐咧，其實就好似即係 heat 啊，好高嘅熱度啊，似咩啊？但以理嘅三個朋友咁樣掟咗落去爐裏邊。咁啊，其實就係信啫嘛。熬煉係要咩？熬煉信，喺苦難裏邊熬煉信心。嗱，你每逢遇到呢個咁嘅困難、困境、險境，第一個要想嘅就係落喺呢個上帝容許嘅。不過點過咧？要提煉係咩咧？信，只得一個方向咧，就係信。因為佢對我哋嘅要求就係信嘅啫，係咪啊？結稱為亞伯拉罕嘅後裔咧，就係憑信做嘅，唔係第二啲嘢喎，係信。你信唔信神？所以咧三番四次提醒我哋咧，你休息，你要知道我係神，即係你重新認信㗎，你係我嘅神，我只有依靠，除你以外我冇依靠，天上地下我仲靠邊個咧？我只有靠你，我信得過你。咁你一定熬得過呢個苦難嘅，唔會遠勝過我哋擔唔起嘅。所以咧呢度咧好清楚，我熬煉你，卻不像熬煉銀子。嗱，請大家咧翻去以西結書22章。以西結22:18。嗱，22章咧，如果你有分題咧，睇見第17節咧，就係有分題叫做神嘅大煉爐，係咪啊？我覺得喺末世，我哋真係好需要咁警醒，提醒自己。神啊，如果我信你，咁你考我啦，係咪？咁啊，亞伯拉罕有冇被考啊？啊！如果我哋係亞伯拉罕嘅後裔，有乜人冇考試啫？嚇！所以唔好有人逃避考試喎。咁呢個考試點嘅咧？第18節，人子啊，以色列家在我看為渣滓，呢、這個就係熬煉嘅最終目的，除去渣滓，睇清楚你自己。咁每一次即係喺呢啲困難啊、難題啊、抉擇裏邊咧，其實顯露咧我哋裏邊嗰個實相啊，呢就係渣滓，摒除咗呢啲渣滓。咁其實咧，你會發覺好似跨欄咁樣，劉翔跨多個啊，跨多個咁就近一啲勝利啊嘛，係咪？近一啲嘅終點。所以咧，你千祈唔好逃避，即係繞過個欄，係咪？又或者即係跨住出力㗎，係付代價㗎，嚇係用力嘅，要信其實係這種用力，向上嘅用力，提腿啊都要跨欄。咁咧呢個咧就睇為渣滓。咁咧熬煉最終嘅目的咧就係將啲渣滓抽移，他們都是爐中嘅銅、石、鐵、鉛，都是銀渣滓。所以主耶和華如此說：因為你們成為渣滓，我必聚集你們在耶路撒冷中。人怎樣將銀、銅、鐵、鉛、石聚在爐中，吹火融化，照樣我也要發怒氣和憤怒，將你們聚集放在城中，融化你們。嗱，咁融化最終係要想你做乜嘢咧？咁樣就22節啦。銀子怎樣融化在爐中，你們也必照樣融化在城中。你們就知道我耶和華是將憤怒倒在你們身上。但係我哋可以點樣嚟到求救咧？我哋只不過係塵土嚟嘅咋，我只不過係人嚟㗎，我哋係唔得㗎。如果喺你面前，如果我哋係咁叻，係咪？咁就唔使拯救啦。我哋只能夠求憐憫，同埋咧
恩典啊。然後咧，我哋再跳去22節，就係頭先話知道我耶和華，你就知道我耶和華是。所有咧歷史裏邊，包括我哋生命裏邊，佢嘅工作、佢嘅行動係耶和華嘅。所有呢啲好似咧，即係殊途同歸咁樣咧，帶我哋咧進入呢個更對神聚焦嘅信練習。我呢個第一即係好警覺嘅一個練咧，就係佢將我唔知道嘅渣滓啊，係提煉出嚟。覺得我被神即係呼召去讀神學啊，我掙扎咗2個禮拜冇瞓覺。咁我呢啲冇瞓覺對於我嚟講係一件奇事嚟嘅，因為我一笪落床就瞓覺嘅，同埋好中意瞓覺嘅。我係奇愛瞓覺。咁咧唔瞓得覺咧，我真係都發生咩事啦嚇咁樣2個禮拜嚇眼光光咁樣瞓唔到覺。咁咧就使到我坐立不安啊！最後咧我就係唔係發火，而係話即係搞咩嚇咁樣。咁咧我點解咁掙扎？問自己點解咁掙扎？我點解咁怕神學？點解我要放低啲乜嘢，然後先可以即係話 yes 咧？我就發現我需要放低音樂，放低音樂。當我去自己自問自答咁樣，音樂點解我放低？我怕乜嘢咧？咁樣我怕人生裏面一粒音符都冇啊！咁係咪叫我哋寡讀書啊？咁樣好驚。然後咧就神學嗰啲人，周圍啲人好似牛牛虎虎咁樣嚇，我唔中意㗎。我去神學院基本上面都係好多呢啲頑抗啊！我唔中意成為一個神學人啊！咁但係我最中意咩？就係攬住我自己有嗰啲嘢，包括我嘅專業啊，人認為我有嘅能力嚇你嘅長處，你嘅專長係咪咧？我放喎，死我走下一個咧，好似彼得要行落個船，離開個船落去海度一樣，踩落去。我好似覺得完全冇揸拿啊！咩嚟㗎嚇？唔知係咩，好驚。咁我哋覺得，原來上帝你要我放開。咁我問下，咁我係咪真係中意即係要愛上帝？如果要放開，佢咁樣呼召我又咁清楚，咁但係點解我做咩攬住啲嘢唔肯去咧？咁我知我要放低，放低咩？放低音樂俾我嘅安全感，放低我自己覺得自己嘅能力係一個方面。放低，咁於是我最後做咗個總結。好啦，如果呢個生命裏面一個音符都冇，都好啦。我先至發現我一身都輕晒，我去瞓覺啦。咁但係呢個嘅練靜啊，就係佢將好似面鏡咁樣照透我哋咧，睇見原來我都唔知道自己攬住嗰樣嘢係多過我攬住上帝。如果你係叫做宗教用語，嗰啲係偶像嚟嘅。咁好少人咧，即係尤其是做音樂嘅人啊，唔會覺得自己係唔會容易承認呢樣嘢係成日都喺我哋同神之間擋住、阻住我哋。如果神話淨係要我得唔得？唔要你音樂得唔得？我哋會話唔得嘅。嗱，所以我最明白。咁但係神咧要帶我哋去到一個即係肯面對我哋都唔知道咁隱約、咁隱藏嘅一個偶像，嗰樣好嘢嚟㗎，係咪啊？我哋係侍奉上帝㗎嘛，係咪？所以裏邊所得嘅尊榮啊，所得嘅讚賞啊、能力啊，都係你嘅專長嚟㗎嘛。佢培養你㗎，係佢塑造從呢度嚟嘅。但係竟然成為神同我哋，神叫我哋唔肯行，咁樣我哋要放。呢個就係做一個選擇，呢個就係揸咗練你，咁哇熬你係嘛？即係搞到你咧係，即係你唔面對嗰樣唔得，你知道咁樣唔通，咁樣唔係叫信服。將來可能我哋嘅專長，無論係邊一樣，可能係神學啊，可能係我哋嘅即係講道嘅能力啊，咩嘢能力都好啦，都可以成為我哋即係唔聽上帝，我哋聽自己，我哋揸住嗰樣嘢去
去玩弄啊，去控制、去操控，去得到自己想得到嘅。但係上帝終係咩？要擺我哋喺個煉爐裏邊拎走嗰啲渣滓，以致我哋咩合佢用，咁樣先至合佢用。因為其實佢要順命啫嘛，佢唔係需要我哋啲咩才華，即係唔好睇自己，即係話好似真係冇咗我唔得咁樣。我唔會咁睇嘅，冇咗我唔得，個個都得。問題就係我哋揾啱我哋嗰個位嚇，揾到上帝對我哋嘅呼喚，好似喺一個拼圖裏邊揾到嗰個 fit 嘅位一樣，喺嗰度嚟到扮演一個完成嗰個位置嘅角色。嗱，當我哋咧咁樣睇見上帝係要即係將我哋擠喺個煉爐裏邊，然後咧清咗我哋嘅渣滓，使到我哋更合主所用嘅，咁我哋就感恩啦。所以咧，你話呢個嘅苦難嘅爐中第二句嚇，以賽亞書第48章第10節嘅第2句，你在苦難嘅爐中，我揀選你，唔係召我出嚟，其實係拯救我哋出嚟，係咪？嗰3個朋友啊，但以理3個朋友係被帶出嚟嘅，係同行嘅，係嗰個彷彿像人子嘅有第4個人。咁然後佢哋出嚟寫咩？係冇煙火嘅氣味嘅，佢嘅衣服冇燒焦嘅。所以咧，佢哋嘅見證就係表明咗上帝唔會喺呢個爐子讓我哋死嘅。所以我話呢個係一個出路。我係熬煉你嗱，所以咧我哋正面咁樣嚟去睇熬煉苦難，正面咁睇，要考問自己，上帝其實考我考緊乜嘢？考緊我嘅信心。有時係冇錢啦，有時係貧乏啦，有時咧係軟弱啦，有時咧係病患啦，係要考驗我哋嘅信心。我哋係咪信得過上帝？究竟我哋找緊嘅上帝唔係一個感覺，而係佢嘅話語啊，係咪？一路都係講緊個預言啊，要叫我哋揾到呢個兌現，以至咧我哋嘅信咧係有根有基嘅。佢熬煉我哋係為佢自己。咁我咧見到佢咧路加福音呢個撒迦利亞族咧，就更加清楚咧，其實神係要一班咩嘢咧？一班侍奉佢嘅人。嗱，我哋即係呢段嘅撒迦利亞種咧係好熟悉噶啦。我哋咧由72節向我們列祖施憐憫，紀念他的聖約，就是他對我們祖宗亞伯拉罕所起的誓，叫我們既從仇敵手中被救出來，請叫我哋做咩咧？就可以果啊個因果係咪？終身在他面前。繼續讀，坦然無懼地用聖潔公義侍奉他，連渣滓抽取呢啲渣滓，叫我哋純正，叫我哋係配站喺佢面前侍奉。用聖潔公義，公義其實係一個唔係一個直定係一個質素，而係一種生活，係公義嘅生活嘅行徑。咁咧義就係信啊，信得嚟嘅。德行聖潔係佢潔淨我哋，以至咧我哋相信，堅定嘅相信，熬得過末世所有嘅考驗患難，教會必須要有嘅就係信心呢個質素。所以咧，為自己咁樣祈禱，守護自己嘅心，喺熬煉嘅裏邊彼此扶持、提醒。叫咧係眼睛咧定睛喺神嘅身上，唔好轉移。而且咧喺呢啲患難裏邊，記住就係神嘅名係可以稱頌。詩篇咧成日都成為我哋嘅禱詞啊，我哋嘅頌詞，叫我哋咧成日都思想呢位上帝同埋佢嘅大能做咗啲乜嘢。而咧我哋成為一個，就算喺患難中火爐裏邊，都係一個歸榮嘅見證。所以我希望咧，你睇見呢一個神點樣嚟開通我哋
叫我哋咧能夠接受佢奧秘嘅事，然後咧認識自己一定係一個開口嘅見證，千祈唔好話即係點解你唔講嘅？咁我哋講咧，其中嘅操練咧喺禮儀裏邊，好多時係我哋嘅應啊，係我哋嘅崇高啊，係我哋阿門啊，係我哋嘅即係嘅讚美啊，我哋嘅感恩，我哋嘅祈禱啊，呢個就係我哋口中嘅見證，係咪？承認主名，口中嘅果，即係呢個嘅結出嘅果子。所以你唔好輕看頌讚，唔好輕看認信。耶穌總係俾機會我哋認信。你話我係邊個？咁以至咧，我哋咧去堅固我哋嘅信心，並且咧你知道呢一個嘅揭露咧係從父度。你見到耶穌對彼得咁講，你識得咁樣講係我係永生神嘅兒子咧，唔係你自己知道，係我父顯露俾你睇。你睇下呢啲認信員，佢都係幫我哋嘅係咪？唔係我哋識得，我哋有咩叻處，佢幫我哋。所以你睇見咧呢一種嘅顯明咧，係由頭至尾。佢磨練我哋，佢拯救我哋，佢揀選我哋，都係由佢嗰度嚟嘅。我哋從來只係嚟到回應上帝嘅主導行為，以至咧我哋能夠成為個參與者。我哋一齊祈禱。天父，我哋多謝你，多謝你冇放過我哋。雖然我哋有時聽唔到，又係無知，又或者我哋從來耳朵都唔開通，又或者我哋喺清晨嘅時候唔識話每早晨。求你開通我哋嘅耳朵，求你今日咧俾我哋即係認識啦，我哋真係需要喺你面前，又要睇得明，又要想得明，又要耳朵開通。求你叫我哋心竅通達，賜智慧俾我哋，以致我哋可以成為呢個地上引路者。既然耶穌已經為我哋開路，我哋亦都帶領人嚟認識耶穌，求你恩待我哋，叫我哋咧嚟到識得珍惜、高舉你嘅名，並且喺個羣體裏面尊崇你，以呢個嚟為誇耀，因為你已經喺我哋中間行大事，對你嘅子民講話，並且喺你子民面前用行為嚟見證你自己嘅話語。求你叫我哋將你嘅話語藏喺心裏面。好多時我哋都唔識得點樣反覆思想，其實我哋先藏喺裏邊，呢啲話就會喺度嚟到，聖靈就引導我哋嚟到，好似攪拌機咁樣攪動我哋，叫呢啲話又重新浮現出嚟，叫我哋咧用生活嚟到印證，見到上帝話語嘅真實。求你叫我哋懂得將你嘅話藏喺心裏面，叫呢個約牢牢嘅抓住，叫我哋成為喺地上有信心嘅人，係你所尋找、所呼喚、所揀選嘅。多謝主，奉耶穌名求。